我個老公好懶啊，依家即係佢老豆病啊，使咗好多錢，而家佢又唔做嘢喎。咁你做咩唔做嘢啊？佢係咪啲手腳唔喐得㗎？喐得啊？哦，咁你老公有幾大個啊？係咪退咗休㗎啦？冇啊，40幾歲啊。咁佢40幾歲做咩唔咁懶啊？點懶法啊？你話俾我知。佢一直都係咁懶噶。佢做咩？佢冇嘢做嘅咩？即係佢老豆病嘅時候，佢停咗半年都唔做嘢啦，唔做嘢呢。哦，即係停咗半年啫，佢為咗照顧佢老豆啫，係咪？咁而家佢老豆都走咗啦，咁又少咗人哋一身債咯，佢都仲唔去揾嘢做。咁佢點解唔去揾啊？咩問題啊？你問下佢先就話冇工作咯，就係話冇揾到工做咯。咁係咪揾唔到合適嘅呢？佢以前係做咩工㗎？你老公？裝修啊，裝門窗啊。咁你咪要叫佢揾翻個裝門窗咯，唔得嘅話叫佢再去揾其他工咯。咁佢又識開車啊，佢都識噶，但係佢做唔做你有乜法咯？唔做啊？咁你可唔可以俾多少少時間佢啊？等佢過埋今個年先啊？佢一直咁耐都係懶噶，一句話冇有工作就係借口啫，佢就係唔想做，唔知做乜鬼。可能佢唔想面對社會咯，懶開有條路咯。直播間嘅台仔呢，你可以俾啲意見佢噶，因為呢，我唔知道你哋屋企個老公懶唔懶，佢話佢個老公好懶噶喎。一直咁多年來我都係嫌佢懶，我話唔想過啦，佢又唔肯嚟喎。佢梗係唔肯嚟啦，冇你吊住佢，佢點生存啊？你吊命噶喎，你吊住佢噶喎，如果冇嘢做嘅時候，佢俾2啖飯佢食噶喎。係咯，佢老豆病嘅時候，明知道都冇有嗰啲冇有咩希望噶，我就話嗌佢冇執咁多錢落去啦，佢係非都要借咁多錢執落去。呢個係佢親生老豆嚟噶喎，咁啲錢邊個還啊？咁而家佢又唔去揾錢啊，欠咗一身債咯，欠咗幾多錢啊？嚇？欠咗幾多錢啊？依家欠咗3萬蚊啦。咁欠咗3萬蚊嘅，咪等啲人追下債咯，追咗佢咯。即係你唔理佢，等啲人追到佢冇面咧，佢就會去噶啦，知冇？係自己兄弟噶，邊個好意思去追佢啊？點會唔好意思咧？佢會神憎鬼厭噶嘛？係自己兄弟借啫，白等人邊度會借俾佢啊？人哋知道咁鬼懶啊，都唔賺過1分錢啊！咁啲人會借俾佢啊嘛，你都知道啦，啲人會憎佢噶嘛，會催佢噶嘛。唔會噶，自己嘅堂兄弟噶，唔會催嘢。你咁樣啦，姐姐，你咧，你救唔到佢噶啦。與其你改變佢，不如改變你自己啦。你有冇嘢做噶？我就話佢而家係孤單一個人喺屋企嘛，你啊，仔女都我有嘢做噶。你啲仔女有幾大啊？嗰啲最細呢個10歲，最大個19歲。啊，咁你要做起爹又做起媽嘅呢個責任噶啦喎，你話俾佢知喎。依家兩個嗰隻大個出去實習，老師帶出去實習，兩個細嘅呢，佢阿伯又開肉加工廠，又叫佢出去呢度，又怕佢出屋企又學壞嘛，又叫佢去呢度又做玩咁咯，就叫我老公自己出屋企啦，我又叫佢出嚟揾嘢做，佢又唔出啦。咁你夾硬啊？我指導唔到你嘅喎，一個人懶開有條路嘅喎。佢懶歸懶咯，依家仲天光咗翻嚟咯。琴晚我去睇秘魯，睇到佢5點幾鐘就翻嚟咯，9點鐘出去咯。咁佢哥佢做乜嘢啊？唔知佢做乜嘢啊？咁你有冇俾錢佢使㗎？我冇俾啊。你冇俾錢佢使，佢邊度有錢使啊？我都唔知道點樣講，佢成日嗰啲去借啲，呢啲去借啲，佢又依賴佢2個家姐啊乜嘢咁咯。咁佢2個家姐都幫佢嘅，咁你能夠點樣啊？你唔能夠去阻止佢家姐噶嘛？我冇教人離婚啊，你冇噏得噏啊！我學費都要問佢姐夫借咯。咁佢姐夫借唔借啊？借啊。咁係咪佢姐夫有問題啊？咁佢話工錢咪領得咯，佢舊年啊嘛，舊年前年佢話工錢咪領得咯，嗌姐夫打2000蚊佢打俾佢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咧，一個人會唔會長期借俾佢咧？只係未到時候嘅啫。咁後尾我同佢家姐話啦，我話問佢家姐知唔知咯，佢家姐話唔知咯，我話你唔使噶啦，你咧喺佢啲親戚面前煽風點火就得噶啦，姐姐。我話成日依賴你啲人，我話你成日借俾佢，佢咪害咗佢咯。你唔使話佢噶，你唔使話佢噶，你咧你唔使話佢噶。如果你越係咁講咧，你啲親戚咧就會越憎你。你點樣講咧？你咧你要顧住自己嘅家庭啊，家姐，你借俾佢咧，會唔會俾阿姐夫或者阿邊個鬧噶？其實咧我都知道你哋幫咗好多噶啦。咁如果佢唔夠錢使嘅時候咧，你哋借少啲多，唔好借咁多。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？聽到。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到聽到。你千祈唔好話佢，你好唔好借俾我個老公？好唔好借我唔幫你還嘅？係啊，我係咁講噶。你梗係傻啦你咁樣講，冚家人都憎你啦。爭咪爭咯，咁佢咁樣都係為咗佢細佬啫，我都係想佢細佬到。你聽我講咯，姐姐，你越係咁講咧，佢又憎你，佢又護住佢細佬。但係你諗下喎，你2公婆都咁抵死嘅喎，成日喺佢身上搲錢嘅喎。你話佢會唔會憎你老公啊？會唔會借俾你老公先啊？見你老公都好似見鬼咁怕黑啦，係嘛？2公婆都咁抵死嘅，有借冇還嘅。我唔知嘅喎。
你梗係唔知啦，你咪當唔係咯，你知道咗咪之後咁就算咯。哎呀，真係難啊！哎呀，個老公又唔去做嘢，又冇錢使，佢真係好陰公啊！哎呀，家姐啊，你得閒咧，你俾多2蚊雞啊，點樣啊？少少地好咯，唔好咁多喎。你一個月咧俾幾百好咯，或者1000好咯。啊？我想問你啊，好似你細佬經常問你借錢，你借唔借啊？有借冇還嘅。我唔借嘛。咁咪就係咯，咁你覺得佢家姐係咪傻啊？你使乜嘢去做呢啲醜人啫？佢家姐都幫咗佢好多㗎。佢幫咗佢好多啫，乜嘢叫做長貧難顧啊？佢有個姐夫㗎，佢有頭家㗎噃。係啊，佢老豆病，佢都出咗3-4萬㗎，佢家姐啊。咁佢家姐係對佢老豆啊嘛，係應份㗎嘛，但係細佬唔係應份㗎嘛。你最好就兩公婆一齊借到個家姐都爭狗窒死你哋。佢知我有嘛，佢知我有就係我。知你有，你都做下呢啲咁樣嘅五雀，借下佢就唔借㗎啦，你知冇？你唔相信啊？你唔好話你唔好借錢俾你個細佬啊，你就唔係一個好人嚟㗎啦。你唔好借咁多啊，你一個月借2-3千好㗎啦。如果唔係佢學壞㗎，咁咧，你話佢憎唔憎你啊？咁柒抵死兩公婆。你話仲值唔值得跟啲人過咁樣啊？值唔值得跟呢啲人過咧？就你自己衡量啦。我話唔值，唔通你嚟咩？你肯定唔會嚟噶。你有幾個小朋友咁多，多謝鄉戀。一開始我就係打算噶啦，後尾突然之間佢老豆又病咗啦，我又要翻去啦，冇辦法。打乜嘢算啦？觀察下先啦，學下呢啲陰招，睇下個死佬咧年底咧出唔出去做嘢先啦。咁而家自己坐幾孤零零咯，都冇咩做咯，佢都唔出嚟。佢孤零零，你唔孤零零噶嘛？你冇咗佢，呢個世界仲喺度可以轉噶嘛？係嘛？你又咁靚，你又睇到我靚，我聽你把聲音都知道你靚啦，係嘛？我諗住係咁噶，琴晚我又睇到佢5點幾鐘翻嚟，今朝啊。你睇得到咩？你喺佢哋屋企嘅咩？你咪出咗嚟做嘢嘅咩？我哋屋門口裝有攝像頭嘛。咁你一日24小時啊？你與其花呢啲時間去裝佢，我不如花幾多時間，花啲時間去做下某啲嘢仲好，去賺下錢仲好。咁之前可以嘅啫，因為佢老豆都走咗咯，做小一身債啦，做。我問你，當佢冇錢使嘅時候，佢躝唔躝出去啊？冇噶。咁佢冇錢使嘅時候就會躝噶啦，你唔俾錢佢？唔會噶，從來都冇出去打過工噶。咁佢冇錢使嘅時候，佢會唔會去諗去做嘢啊？咁佢一個月去做個10日8日都唔夠佢自己使，仲要養細路。最起碼佢可以養活自己啊！啊？咁我要嗰啲人做乜嘢咯？我又要養仔。你唔要佢嘅時候，你而家有冇資本唔要佢啊？可以啊。咁可以嘅，你使乜問我咧？咁我就係想聽下你嘅意見，係覺得我做得啱唔啱咯？冇乜嘢話啱唔啱嘅，呢個世界上咧冇對與錯嘅，只有合唔合適嘅啫。你覺得呢個閪佬唔合適嘅，咁你咪咔嚓咗佢咯。但係你而家仲留戀呢個閪佬，仲留戀呢個老公啊嘛？我話佢對我唔好啊，我做咩對你唔好？我唔打你唔鬧你，做咩對你唔好啊？我都唔得使到你1分錢，又唔得你煮個飯俾我食，你對我好邊度來？我冇甩頭髮啦，唔好得噏啊！我都講咗俾你聽咯。姐姐，佢而家咧仲有2蚊食，佢依賴咗全世界嘅人。當佢冇錢嘅時候，佢就去噶啦。冇錢佢都唔會。冇錢邊個養佢啫？佢就係覺得借呢啲借咯。冇人借噶啦嘛，借到咁上下。我問你啦，當你倒算呢佬借嗰度借，到時候邊個借俾你啊？冇人借噶啦，送首歌俾你啦。諗開啲，過好自己嘅，儲翻自己2蚊。你而家趕唔趕急？急唔急住去勾佬啊？今晚大把時間冇上班啦。我而家問你啊，急唔急住去勾佬？急唔急住搵個第二個？我話我係有啲唔甘心咯，我就起咗屋咯，我就嗰啲屋起咗屋嗰啲債又全部都係我還噶咯，我就咁咪就係咯。咁你仲唔甘心？你而家唔甘心噶嘛？你而家亦都唔會搵男朋友噶啦，係咪？搵唔搵真係唔想，好似有又當係冇咁樣嘅。咁你到底有冇搵過男朋友先？冇有。咁你冇有嘅，你會唔會去搵先？想去搵啊！有冇人挨緊你先？冇有，想搵嗰隻74年屬老虎嘅。嗱，咁你肯定係有個人74年嘅啦，你附近。冇，我睇即係睇我信命啊嘛，我想搵一隻74年屬老虎比較適合自己噶嘛。咁即係話你有咁樣嘅心啦，係嘛？我同佢冇有共同語言噶，又。咁你覺得屬老虎嘅就有共同語言？唔係啊，我睇嗰啲人講嗰啲命嗰啲自己啲資料噶，啲手機啊乜嘢噶睇噶。你覺得信唔信得過啊？係啊，豬同。如果信得過，我都已經發達啦，阿姐。豬同埋老虎好適合嘅一對噶，生肖啊，係啊。你不如信自己好過啦。我老公係馬嘅，佢係火，我係水嘅，水火不容啊。
咁就算不容都好咯，你而家都走咗咁多年啦，個仔都19歲啦，你而家又冇資本，你又同佢起好晒屋咯，唔通佢折現俾你咩？你就咁走咗，你有乜嘢啫？你乜嘢都冇噶喎，你就咁跟個第二個契哥，第二個契哥俾唔俾得到咁多錢你啊10幾年來冇得過關心啊，生仔都唔止俾我食啊，我家公子噶。咁點解你唔早啲同佢分啊？早佢唔分啊！咁你可以分噶嘛，早啲。我之前我個就係你一次又一次俾希望佢咯，生到成竇仔咯，而家你走乜鬼啊？一次次咁心軟咯，我屋企又娘家又冇咩，又冇可靠嗰種，即係我叫我家姐幫我帶個女，佢唔應承咯，佢唔制我離婚咯。所以我話俾你知，你要強大起嚟先。你而家咧暫時唔適合你嘅，因為你冇資本啊。我有資本啊，我有10萬8萬，我可以自己養我自己。而家你10萬8萬好多咪咩？眨下眼你啲仔女又要操心保路，又要操老婆咯。你死辛苦我幫得我就幫咯，幫唔到就冇辦法噶啦，係嘛？咁你10萬8萬唔多嚟嘅喎，你喺出邊買到自己一間屋咩？我未有啊。咁啊就係咯，你真係唔夠資本啦。除非你夠錢買屋，咁至少佢1分都冇啊！我跟住佢，我仲要還債噶。咁你唔好同佢還啊嘛。冇還佢知我有錢，佢就係唔去揾嘢做啊！佢唔照顧，但係你唔同佢還呢？我唔同佢還，我覺得好為難啊！知唔知啊？點會為難呢？咁少人哋嗰錢萬，我真係覺得好為難嘛！少人哋嘅錢，但你都已經同佢講咗嘞噃。我係咁講噶，我話我老公靠唔住，仔女又唔一定靠得住，我話我自己要揾錢養老噶啦。我同佢啲阿嫂都係咁講噶，啲堂友。咁你咪話，咁咪就係咯，我唔會還噶，我呢啲錢我唔會還噶，你就話啦，佢唔去做嘢，你還乜鬼啫？信自己啦，姐姐。嗱，諗開啲，我話俾你知，你暫時唔適合嚟嘅，你嚟咗又點樣啫？我想問下你嚟咗係點樣啫？啊，當你揾夠首期嘅時候，你先再諗啊。或者嚟咗我又可以揾到一隻對我好嘅呢？咁佢揾到一隻對你好嘅，你40幾歲，你係咪要揾2分嘅？冇理佢1分2分啦。你而家幾年啦？你幾年嘅？你40幾啊？83年。你83年嘅，好啦，你83年你揾到一隻，你生唔生先啊？睇情況咯，佢要生。你仲睇情況？你生咗4、5隻噶啦噃。3隻啊？你生咗3隻，你仲睇情況啊？你83年，你41歲噶咯，大壽噶咯。咁你如果要真心跟人哋過，人哋要你生就生啦，係嘛？如果生咁如果人哋同你生就生好啦，人哋同你生就生，咁你生咗你又要從頭嚟過噶咯噃。咁佢有100幾廿萬俾我拎到手，我要我生我冇所謂。咁你係咪生到天仙咁靚先？我冇係好醜，又唔係好差噶啦，一般啦，係嘛？你夠唔夠膽開個視頻俾我睇睇？唔可以，等下咁多人見到，有熟人就死。咁咪就係咯，咁你話唔係好醜，唔係好差，但係你睇下我咁樣嘅，嗱，除非你靚過我嘅啫，我都冇人100幾廿萬帶俾我，帶到我死嘅。108斤1米61啊！108斤1米61都好，我知道你靚過我，但係18歲嘅靚女大把，你知冇？咁亦有好多單身噶，攞唔到老婆噶，係咪？單身冇老婆嘅，有幾多個人有100幾廿萬嘅咧？現金啊？有冇100幾廿萬冇所謂，佢存款買一套房俾我至得啦。咁你覺得佢會唔會存款買一套房俾你咧？如果佢婚前財產嘅，你哋感情唔啱，係咪啲錢又係俾翻人哋嘅？你間屋又唔屬於你嘅咧？反正佢存款買一套房，寫我名至得啦，冇所謂。佢有冇錢俾啊？佢存款買一套房俾你都成百萬啦，佢點會啊，姐姐？我都未發夢，你咁快就發夢？咁總比跟在呢棵樹上吊死好啦，有好過冇有啊？唔係話吊唔吊死嘅問題，係棵樹唔想吊你啊！你明冇？嗰啲謠傳樹唔係咁容易揾到噶，一套屋咁貴，揾唔到咪咁樣自己過咯。咁你咁樣自己過嘅，你仲使問我？就係唔知道我想法啱唔啱咯。你想法啱唔啱嘅，不如咁樣啦，你等埋今年過完年先啦，你同佢傾好。如果你唔出去做嘅，我就改嫁。成日都講噶啦。你講清楚俾佢知，你發張傳票嘅俾佢。如果佢今年唔做嘢嘅，俾多次機會佢先。咁我係咪今年都唔翻去過年咁樣？過啊！你走翻，你話俾佢知先啊！就算唔答你，你都話俾佢知。你今年你走唔走出去做嘢？你唔躝出去做嘢嘅話咧，我改嫁噶。我話乜嘢都幫佢咯，學車冇錢又搵人家去，啲阿哥。咁我叫你俾錢佢嘅咩？佢自己有手有腳，佢唔識得去嘅咩？就係佢過分依賴你嘅啫。係咯，佢又話養鴨又冇錢，又打俾佢養鴨又蝕咗，佢又叫人去打你，又叫人去打你又蝕咗。我話翻去做咩？我真係唔明你喎，姐姐。佢連嗰啲價格佢都唔識得養，你打錢俾佢養價格。佢話佢唔識打你，請人去嘛。佢唔識打你，你攞錢俾佢投資，你話死唔死？我話俾你知，姐姐，你放翻呢啲錢去滋養你個腦袋好過啦。我唔知喎，我翻去我話做咩唔見佢餵鴨你養鴨，我請人去餵啦，結果又話蝕本咗咯，啲鴨一出啦又話蝕本咗，又唔見有錢翻嚟啦。唉，你點算啊？你話俾我知點算啊？
所以咯，曾經我1分1毫工資我都話俾佢知噶，咁依家我唔話啦，我死心啦，我對呢種人我都對你死心啊，姐姐，你咁樣你仲諗住去搵個100幾廿萬嘅契哥？咁我都係心軟。你俾人用咗你都唔知啊！一個咁善良嘅人，一個咁單純嘅人，你點鬥得過出邊嗰啲二把虎啊？咁我經歷得到，我又精通一啲啦嘛。你經歷咗咁多，你已經經歷咗大半世噶啦，你唔好俾人呃鳩埋嗰10幾萬啊！唔好。你睇下一個人，你老公去做生意，去養雞鴨鵝，養嗰啲禽畜，佢竟然連鴨佢都唔識得餵嘅，去請人餵嘅，你俾錢佢投資。佢冇同我講啊，係我翻去我見佢冇去餵，我先知佢請人噶，我冇知啊。咁佢都要錫先得噶，你要知道你老公知根知底對咗幾廿年噶啦。所以依家我了解佢咯，我就對佢死心咯，乜嘢都指望唔到咯。唔好住啊，姐姐。每次翻去屋企衛生要搞幾日，我都苦死啦。咁你由得佢啊嘛，姐姐。我發現咧，你唔識得治理佢噶。你衛生邋遢嘅，你唔理佢，佢自己頂唔順噶嘛。頂唔順，頂得順啊，頂唔順。咁你咪由得佢咯，你又少同佢相處。我一翻去睇到，我真係要火爆啊！咁係你問題噶啦，搞到自己乳腺發炎，佢都可以過得到，點解你唔過得到咧？你唔過得到嘅，你唔過得到嘅，你就自己搞乾淨你自己住嗰笪，因為你長期住嘅。就係咯，而家幫我上個燈牌同埋點讚。嗱，姐姐，我放你落去先啊，諗清諗楚。唔好嚟住啊！過埋今年同佢商量下先，話俾佢知，如果你唔去搵嘢做嘅，就唔好意思啦，各唱各歌啦。俾佢激到都3級咯，而家冇線啦。死火咯！食啲嗰個咩鬼啦，六角無粉試下啦。我放你落去吓。我個老公好懶啊，依家即係佢老豆。